之前上集視頻啊，講嗰個保時捷 Cayman 咧個氣門咧開有響聲，得響聲。今日咧成套配件翻齊啦。咁我哋今次咧主要就換咗進氣嘅，同埋之前漏油啊，有啲例如個真空泵啦漏油，我哋都成個翻咗翻嚟啊。呢個膠啊，嗰啲組件啊，我哋都翻咗啦。咁呢個借咗視頻，我特意講下點解呢粒嘢咁鬼貴啊？因為其實平時普通乜嘢車都好幾嚿水啊，幾百蚊就有啊。呢個成千幾蚊，差唔多2000銀啊。佢咧主要咧就係呢度咧有個氣門升程技術啊，一沖油時候就會升起，令到個氣門啊喺高轉嘅時候咧升程深一啲啊。呢個咧其實係抄照呢個本田嘅 VTEC 技術嚟㗎。氣門升程深啲，自然進氣量會增大啊。所以點解呢個氣門頂杯可以賣到咁貴啊？因為佢入邊結構比較複雜啊。依家我哋準備安裝好之後，我哋出去試車睇下佢仲有冇呢個響聲啊。好啦，依家整完啦，我哋出嚟試車啦嚇。咁我哋着車試一試先。咁聽起上嚟後邊咧嗰個突聲已經係冇咗啦，咁我哋出嚟走一圈先。其實呢個氣門嘅響聲啊，呢個問題咧已經解決咗啦。咁啊，我哋行咗一輪時間啦，冷車到依家熱車都係唔會再有響聲。咁啊，我哋試一試呢部 Cayman 啊987啊，呢個最後一版 Cayman R 呢款車，其實佢個操控性都係比較唔錯。咁啊，保時捷就標榜話偷輕咗啦，加上個底盤調校咗，其實我哋見到係換咗啲強化杯士，加上車主換咗個短行程嘅波刃頭啊，咁啊令到個駕駛樂趣更加好啊！好似我哋以前嗰個揸手波人咧，其實對呢啲車真係好有感覺，我都玩開手波，因為依家好多車由電動車啊，甚至依家新型嘅車已經好少再出電手波啊。就算拉力依家近年啊，話出翻呢個手波啊，但係一個模擬嘅手波嚟嘅，咁冇呢啲咁直接嘅感覺啊。所以其實呢部 Cayman R 咧，如果真係中意玩呢個手波人咧，入手一部真係唔錯嘅。